個打唔到兩個，正。使咩雞先？好耐冇食過喎，呢個 season 未食過。又冇咁誇張啊嘛。我哋食咗唔係呢個 map 冇啊，呢個 map 冇啊嘛，你玩細 map 啫嘛。唔係我哋今次咧好好做嘅咧，忍手啊！我哋忍手即係打戰略忍手啊！即係唔係話喂呢個又打下，嗰個又打下咁。你知唔知你點解小西啊？因為我哋同班同學唔係嘅，因為呢個毛咧，你係睇分數噶嘛，你哋第一次玩、第二次玩啊嘛，分數唔高啊嘛。哦，你分數越高就越勁㗎。係啊，個 lobby 唔高。我哋今鋪再玩就屌會俾人爆頭爆到仆街。唔會，都唔會。嗱，而家計緊分都冇計。邊度有分啊？加緊嚟㗎，176，我而家176咯。我係咩啊？有冇120？有冇186啊？maximum 個 number 啊，即係爆咗。你一路升 level 上去㗎嘛。最高係幾多？最高去到250。200 max 㗎咯喎。rank 250。啊 top 250。Top 250係全世界頭嗰250個人，咁你而家嗱，你嗰個睇 career and reward 咯，你睇 career and reward，你咪睇嗱 skill，你而家係 bronze 幾多啊 ？bronze 3啊，係嘛 ？bronze 佢做咩？佢寫住 bronze 幾多㗎嘛？你而家嗰度寫住㗎嘛？你個英嗰度啊？等陣先，出咗嚟。隻鷹冇喎。咩啊？而家 loading screen 嗰度喎，你咪有隻鷹嘅喺左邊。佢而家淨係 bronze、silver、gold。咁唔係啊，出翻去你 loading screen 啊，3條友企喺度嗰個 screen 啊。bond 係176啦，而家。唔係啊，咁你 rank 幾多啊 ？rank 即大隻字寫住嘅喎。4咯。咁咪係咯，咁你要答我4咯，我咪問你係幾多嘛？唔係我睇清楚先係條我頭冇水啊！即係嗰個要係去到一路會升嘅，但係越嚟越難打。你又同嗱 bronze、silver、gold，之後 platinum、diamond、crimson 一路打上去，咁嗰啲人咧，你而家你睇話你而家174啊嘛 ，SR 174啊嘛，係咪？嗰啲人而家已經去到2萬幾㗎啦。同埋你遲啲咧，你打咧，你要有入場費10分㗎嘛。即係嗰度扣嘅。你有10分，咁你起碼都要有10分，你先繼續有進帳咯。你輸嘅話，咪扣你10分咯。頭先最後邊個攞翻個橋？我Marco。殺輸啦！我跑咗右手邊啊嘛，你跑咗左手邊。你單咗嗰條友啊嘛，單咗一個，跟住再殺多個咯。係咯，我單咗一個。我stun動晒，抌中晒佢哋㗎啦已經。我殺咗單個，跟住再殺埋佢殺你嗰個咯。我仲射咗個 Custer 去右手邊唔係個 Custer 係要射右邊嘅，焗佢唔過去。係啊，即係我哋行左邊冇理由射右左邊噶嘛，係咪先？冇，你一定係你打相反方向，你打去鬆嗰度，佢入唔到去咧，佢喺出邊 panic 入唔到去咁嘛。你都係買大細嘅啫嘛。我哋好似企左邊就篤佢背脊啫，我哋企右邊咧就同佢兜口兜面打啊。我哋高位啊嘛。出去咗。
跌落水冇事喎。跌落水係唔死㗎。嚇！我而家先知啊。淺水就會死，水係唔會死深水㗎嘛深水唔會嘅。即係你係嗰笪係嗰啲咁嘅池塘仔嗰啲沼澤嗰啲水咪死咯。你跌落嗰條河度唔會死。我覺得搞笑啊！你開子彈箱嘅水嗰度一浮啊！再接再嚟，double 雞。hot drop。呢個係大 map 嚟㗎嘛？係嘛？全部都係大 map。全部係大 map 淨係得大 map。細 map 淨係得城堡啫嘛，3打。嗯。大 map 3打又淨係得 rank play。有一隊。天台落。你右邊有一個。哇！頂邊個嚟㗎？頭先嗰個，屌媽！頭先又係嘅。又係我都唔喺你度，屌你！睇清楚個名先好鬧人啊！你成個波咗我屌係撚我個 Marco 嚟嘅仆街！嚇！我喺天台喎，屌！係咯，我都係天台，個我都係天台，我都冇掉過，撞都撞唔到。邊個攞咗個窿嗰個箱啊？咩窿？唔係我啊！我都唔係嗰度。我係頂個窿，我係頂個箱。人嚟嘅仆你個街。係啊，唔係啊，掟嗰個係你嚟㗎。有冇槍啊？你有冇槍？我支短槍仔夠㗎啦。呢度。去 contract 5樓啦。走緊。3,300。得未？我去買支槍先。有人開個 counter。我俾錢你。得唔使。去做 contract。走啦，起近。邊度？我打爆佢咁樣，我而家開 UAV。塔嗰度2個、3個，隔離屋仔有。我係行左邊。左邊呢度有一隊。有喎，喂，呢度有個。呢度有啊，3號仔有個單丁，3號仔有個單丁，嚼嗰個。Are you ready, my friends? It's coming。佢嚟緊啊！前面2間屋仔。